各位大家好，我麥斯咁啊，歡迎大家翻到嚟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即係我咧就啱整起咗我嘅第一塊freestyle deck 啦，咁啊即係自由花式嘅板啦。咁即係點解我咁耐以嚟都冇乜點玩呢個freestyle 咧？咁啊比較注重呢個技巧嗰方面。咁即係少少似咩四川雜技團嗰啲啊。咁即係我覺得即係趁有場啊。咁我個體力都唔係太差嘅時候咧，咁我玩咗 free ride 先嘅，即係等到我嗰個身體狀況差一啲啦，玩唔到 free ride 咧，咁就先玩 freestyle 啦。點解而家又整塊 freestyle deck 咧？咁又開始玩 freestyle 咧？咁要怪邊個 ？Andy Anderson 咁佢出咗隻Nano Cubic 嘅碌咧，就諗住做個 product test 嘅。咁但係喂你玩呢塊碌唔用 freestyle 嚟玩咧，你根本上咧就試唔到個落啊嘛。咁結果我一試就發覺完全唔掂。咁當然要惡補啦。咁惡補啦就發覺啦，其實咧我踩緊嗰啲 deck 咧就唔係咁適合玩 freestyle 喎。踩開嗰啲都比較大塊啦，你攞去嚟 flip 反基本上咧就比較吃力嘅。我都有入啲平價嘅入門版嘅 complete 嗰啲啦。呢塊咧個原裝咧，你會見到Elements 啦，Solar Vibes 28寸嘅，全套 complete 㗎啦。個運輸嗰度咧就同我喺個頭度冚咗一大條坑喺度，咁大鑊啊！呢塊板咧應該都賣唔出㗎。咁既然都係平喺度，咁不如將佢改咗佢啦。佢咧就唔係一塊 freestyle deck 嚟嘅，咁佢咧都係比我平時踩開嗰啲窄嘅，咁你 flip 起上嚟咧比較輕巧，比較易 flip 嘅，tricks 就比較容易做，咁所以咧短板細板咧就比較適合做呢個freestyle deck 啊。見到我咧，我係剁咗佢嗰個板頭嘅。咁一般嘅 freestyle deck 咧，佢個板身係會比較短嘅，大概28寸左右嘅啫。呢塊咧應該就31嚟嘅。除咗易 flip 啲之外啦，咁同埋如果你做嗰啲pogo tricks 嘅時候咧，你係要攞個板頭坐落個地下度啊。咁咧平嘅 kicktail 咧，咁就做呢啲 tricks 嘅時候咧就會穩定好多。咁我都參加過出邊嗰啲即係專門做 freestyle 嗰啲 deck 啦，佢嗰啲 kicktail 咧通常都比較短嘅，5.5至到6寸左右嘅。佢咁呢塊原本嗰個kicktail 咧就6寸半嘅，咁我就將佢個半寸咧就剁咗佢就做咗呢個咁嘅 shape 啦。基本上咧所有嘅嘢都改頭換面啊。你會見到我裝咗skid plate 啦。但係呢隻 skid plate 咧就唔係我之前做開嗰隻咯。我之前做開嗰隻係 free ride skid plate 嚟嘅。我用加大咗去等你做呢個slide 會容易添。咁但係啦，當你做 freestyle 嘅時候咧，完全另一個玩法啦。你會見到咧，我喺個 kicktail 嗰度咧，呢度咧就做翻個凹位嘅。即係用翻現成嗰啲或者係我平日做開嗰啲咧，你踩上去咧，基本你隻腳係會跣走，你係冇位去 lock 住隻腳嘅。會加咗 grip tape 喺嗰個 kicktail 嗰度啦。呢塊咧你就做唔到呢個 kicktail slide 㗎啦。因為你冇理由攞個砂紙去磨個 rail 㗎嘛，係咪？我而家將佢兩個頭尾嗰個長度咧都校咗做一樣嘅，都係6寸嘅。但係啦，佢嗰個 kick angle 咧，始終都係有差別嘅，都係追揸咧，我就當佢一塊 twin tail 咁踩㗎啦。但係咧，其實咧佢都仲係有少少分別㗎。angle 呢樣嘢我自己改唔到啊，所以就喐唔到嘅呢樣嘢。deck rail 啦，deck rail 你即係點解 freestyle 要加 deck rail 咧？加咗 deck rail 上去咧就令到塊板嗰個 stiffness 好啲嘅。即係如果你塊板本身彈性大啲咩 flight deck 嗰啲咧，你做 pogo 嗰啲咧會加咗好大嘅壓力咧喺嗰個中間位嗰度嘅。咁斷當然係誇張啲嘅，但係會咬咯但係你加咗呢個deck rail 咧，加強呢個stiffness你做 pogo 你點炒咧，佢都個塊板咧都唔會承受太多嘅屈曲嘅力量跟住啦truck 就完全換過晒啦。我哋一般 free ride 嘅trucks 咧，你嗰個 axle 同嗰個板身咧基本上係一樣闊啦。佢原裝嗰個咧就係8寸啦。我而家咧要轉咗一個
呢個應該係 Indy 129啊，咁啊7.75嘅啫，咁啊細咗一個 size，咁啊點解？咁啊就係因為要裝呢個Freestyle Look 啦。即係我而家呢個即係 Power Pirotta Andy Anderson 嗰個 Nano Cubic 啦，咁啊佢係一個offset wheels 嚟嘅。開頭我都唔明白，喂 offset wheels，喂我成日都接觸㗎啦，我踩長板嗰時10之有7、8都係 offset wheels 嚟嘅。咁但係咦原來去翻花板嘅時候咧，offset wheels 係咁少嘅，呢個 ignorance 啊。咁啊，即係如果你做 primo 嗰陣時啦，你塊板咧係咁嘅狀態啦。如果你嗰兩粒axle nuts 突出嚟嘅話咧，咁咧佢就會坐咗落個地下度啦。咁啊，嗰個 nuts 就同個地下磨，咁梗係個地下硬啲嘅。咁你粒 nuts 啊，同埋你個 axle 咧都會蝕嘅。跟住你就要攞嗰啲咩 reflecting toe 出嚟嗰啲扭啊，再扭過噶啦。為咗做 tricks 之餘，又保護翻你嗰個truck axle 啦，咁所以咧 Freestyle 咧就會用呢個 offset wheels 啦。咁咧嗰粒axle nuts 咧就會藏咗喺塊板嘅裏邊。咁當你做 primo 嗰陣時咧，個碌面咧就磨過地下，就唔係你嗰個truck axle 磨過地下啦。對於你塊板又冇咁傷，對於個地下又冇咁傷啊。跟住仲有啦 bushing 咧我就而家用咗崩屎硬嗰隻 bushing 嘅。咁當你做 trick 嘅時候咧，你塊板黏得多嘅咧，咁其實佢就會食咗你大部，食咗你好多力嘅，係要咁樣壓塊板噶嘛。咁當你壓落去嘅時候，如果你個 bushing 太腍嘅話咧，佢就食咗你大部分嘅力咧，就比較難做啦。咁啊都講個板面啊，板面咧我就自己即係畫翻啲線啦。咁啊中軸啊中間位啊，咁啊即係個 truck ball 嗰啲位咧，我就自己畫翻，即係等自己即係話俾自己知你嘅腳踩到去邊度咧就會出街啊，咁樣即係方便自己睇位啦。咁同埋最中間呢個位咧，你會見到咧佢白咗少少嘅。咁點解咧？就係因為我攞個錯咧，玻璃啊鋼砂咧就磨緊啲佢嘅，等佢滑啲嘅。咁啊當你做呢個walk the dog 嗰陣時咧，就容易好多啦。即係當我未磨之前咧，話3兩下咧就絕到飛起咁樣，磨咗咧就易做好多啊。即係試完之後，我覺得點咧？咁啊其實咧有啲 tricks 咧係易做咗嘅。滑板呢樣嘢都係你要花時間落去嘛。咁我呢啲時間好有限，推側我又快，即係做 freestyle 比較容易啲嘅板啫。咁但係唔代表我唔代表我就即刻會做得到噶嘛。即係各位都要俾翻多啲時間我練習下咧我先至出到打後嗰啲報告啊，咩 Andy Anderson 嗰扎咁嘅嘢咧我要打後啲先試到啦。好啦，今次就係咁多。咁啊，我自己嘅自己改嘅freestyle deck 啦。如果你唔係打算玩 freestyle 嘅話咧，基本上咧你唔需要一塊 freestyle deck 嘅。咁啊，因為咧佢可以同你嗰個即係而家嗰啲 free ride 嘅 deck 咧，即係相差好遠嘅。即係你又 skip play 啊，又 grip tip 啊，跟住你做 grind 咧，基本上咧就係攞自己嚟玩嘅。咁同埋即係你又要買多個細啲嘅唔同 size 嘅 truck 啦，即係譬如你踩開8有1/4嘅，咁你可能要買個8咧先至可以 fit 到啊。咁 freestyle look 啦，offset wheels 咁啊，佢咧個操控上咧始終會有少少差別嘅。暫時都係一個 size 啦，52嘅啫。即係如果你想試 freestyle look，亦都踩其他 size 嘅咧，我諗你要等一等啦，因為咧我見到 Power Pirotta 嗰度咧，佢有其他 size 準備出嘅。咁啊用翻即係唔係用呢個97A，去用翻93A 嘅 Dragon Formula 啦。咁咧我會再等嘅。我平時踩開即係最少都54啊，咁啊最好啊真係可以踩到58啦，因為我平日會落街㗎嘛。咁如果你即係我呢塊板咧就唔適合落街踩㗎啦。咁啊，因為佢得52咧太細啦，咁啊踩深水埗啲路咧好辛苦嘅。尤其是呢塊我換咗硬 bushing 嘅時候咧，哇嗰啲震盪咧係冚唪唥食晒嘅，同埋轉彎咧咁啊都個轉向都係比較差嘅。而家有啲乜嘢情況我要閃避嘅話咧，真係未必避得到啊。freestyle deck 咧就未融入到我嘅生活啦。咁啊暫時就係做一個專門嘅用途先啦。好啦，咁啊，今次咧 freestyle 嘅介紹就係咁多先啦。咁啊，下次咧當我另外嗰啲板 ready 嘅時候咧，我再同大家講啲freestyle deck 嘅嘢。好，see you。